喂，醒神啊，兩個啊！加油加油加油！一起波落雨啦，優秀啊！係啊，希望唔使好似琴日咁打水戰啦。因為嗰度係全部個個都係咁瀡，我都係咁瀡落嚟嘅頭先。哇！大家望唔望到啲路？黐線㗎！喺水坡咧就要就住隻腳嚟跑。日本 UTMB 加賀溫泉越野賽 Kaga Spa 50，路程大約56.5公里。總爬升大約海拔2596米，路線主要圍繞住加賀溫泉區作賽。賽事當日大雨連綿，賽道徹底演變成陷阱重重嘅泥濘與牛油路，加上腳底水泡爆發，每一步都係痛楚與意志嘅角力戰。今次等我帶大家直擊呢場喺惡劣天氣之下奮戰到底嘅泥濘戰役。而家就落緊雨，咁而家喺邊呢？咁而家咧就喺日本嘅加賀，咁啊玩一場 UTMB。咁咧琴日已經嚟咗㗎啦，咁今日咧因為落雨啊，冇地方去啊，咁啊四圍行下啦。咁啊鞋得一對，咁啊本應咧就諗住今朝咧就去跑步嘅，咁啊而家就 stop 晒啦。今次咧就唔係我自己過嚟嘅，咁我同埋前面阿 Day 同埋阿大力過嚟嘅，不過咧就真係黑咯。係啊，唔知點解最前嗰條友咧玩親啲比賽咧都係咁衰嘅，係啦嗱，又指責啲隊友啊嗱，我話你啊黑啊，咁啊今日過嚟咧日本就玩場比賽就又拍下啦，記錄一下啦。舊年啲人啊嘛話服啊嘛，咁啊今年出嚟再包多一年膠啦，再睇下啦，睇下咩環境啦。不過就黑咯，就真係落雨咯。呢度咧有幾個嗰啲景點嘅。鶴仙溪其中一個啦，今日落雨啦，其實係可以落去嘅。同埋咧對面咧，大家望唔望到一條山徑啊？我今朝早都見到有啲人喺，唔係今朝啊，係琴日咧我都見到有啲人咧喺下邊唔知行山定係乜鬼嘢。嗱，今日啲選手啊，因為今日有20K 同埋100K，因為我前面少少咧，呢個就係衝線嗰個位啊。其實我琴日都嚟過㗎啦，不過琴日咧就冇落雨啊嘛。嗱，聽日我哋就喺嗱呢個就翻嚟嗰個終點嚟嘅，係啦，起點就唔喺呢度啊，今年係改咗啊。唔係因為呢度因為實在太偏僻啦，直情咧係有啲鋪頭咧，我琴日同埋今日都係發現係唔開嘅。咁啊而家四圍撩下咯，睇下有冇啲咩啱食咯。食完咧就要買埋啲飯團或者早餐咧，聽朝預備聽朝噶啦，因為聽朝冇時間食噶啦。因為聽朝我哋5點鐘起步，今朝喺出邊咧就太大雨啦，咁啊搞到我哋咧後尾都唔喺出邊逗留咁耐啦，都係黑噶啦。喺香港嚟嗰一日啦，2次黑雨啊，去機場嗰陣時啊講緊啊嗰一日啊，咁啊嚟到卡加呢度咧落足成日雨啊，咁啊希望聽日就唔好落雨啦，係啊，你知啊落雨咧就好煩噶啦。不過同舊年相比，咁舊年咧其實36度嘅，係啊，今年咧嚟到呢度咧氣溫咧就正常翻嘅。呢個俾大家睇下啦，參觀下我哋呢個麻甩佬嘅房間係點樣嘅先。嗱呢度咧擺啲被鋪嘅，咁啊呢個就浴室啦，係啊，有冇啲底褲嗰啲啊？冇噶嘛係嘛？啊啲屎坑啊，呢個浴室啦，呢度就係咯咁亂咯。嗱就唔講咁多啦，咁咧聽朝就5點起身噶啦，咁我哋聽朝5點鐘再見。唉，4點半，琴晚又瞓得嗰幾粒鐘啊，而家有啲雨瞓啊，喺度互影先。今日係涼爽嘅，一陣間咧應該都喺呢條斜路捉上去。呢個比賽場地咧，琴日就嚟過嘅，因為琴日落好大雨啊，咁我四圍行下啦。呢度咧有個
好古舊嘅鐵路嗰啲車卡喺度嘅。嗱，嚟卡㗎，同埋嗰個啦，有個紅鈴嘅。不過咧，佢呢個可以消音嘅，因為你經過民居嗰陣時咧，大佬嘈啊嘛，係嘛，所以咪要有啲消音啊。好，依啲走完，到我哋 Wave One 上線。其實嗰個氣氛係冇清邁咁冇，跟住清邁大佬好清邁過啊係噴煙啊，唔係你呢度自製噴煙咯，我哋係啊。自噴。預備起步。我知道你咁撚遲，加10秒，加幾多啊？加10秒，加10秒到啦，好快。唔係，我都早咗撳票啊！喂，醒神啊，兩個啊！加油加油加油！一起步嚟落雨喎，一起步就落雨啦，優秀啊！係啊！希望唔使好似琴日咁打水戰啦。咪琴日睇嗰個天氣嘅50-50啦，琴日就100%落。今日57K 2600攀升啊！一開波少少微上車先。我同阿大力左右夾擊佢，俾啲壓力佢。俾人大係啦，嗰個俾我啫。快啲快啲！哦，白山神社係啦，一路跑一路同大家遊歷卡嘎嘅景點啊！呢度都係好多寺廟啊！而家轉入去應該入山路噶啦。1.9K， 差唔多2K， 10 EP。而家都仲好黑啊，未光得晒啊天，差唔多半個鐘，繼續爬坡。啊，好尷尬，揼到成副眼鏡都濕晒，睇唔到嘢。翻到兩個人喺後邊先，喺度，阿爹都喺度，係啦，加油啊，加油啊！你寧願要熱定呢啲天氣啊？兩樣都唔想啊！不過啲路就咁啦，觀眾啊，不過就預咗噶啦，我豁出去噶啦。佢哋阿精啊，兩個玩完話對鞋抌啊！而家暫時都仲 OK 嘅，係啦，未至於牛油路嗰隻，但係前面嗰個咧就已經哇，即講即瀨嘢，喂，真係唔好水多口啊喂！係有少少線啊，啲路喎。喂，睇住右邊啊！右邊，因為斜右啊。佢啲外斜啊，咩啊？喂，屌咁醒目啲！哇，黐線嘅，跑住先。呢度仲有差唔多500海拔啦，上到影翻前面先。唔影自己住啦，揼到成個傻佬咁啊！呢度啲路都斜啊，係啊，有少少要呢度要少少爬上啊，手腳並用位。好啲啊，係啊，而家都 OK 嘅，有晒落腳位嘅。喂，有踩點。而家有啲雨啊，都仲。啊！大家望到啦，呢度啲路係咁噶。自己上先。有啲樹根掹下啦，叫做。哇！掹樹根啊！係啦，掹樹根。佢兩個咧就喺後邊，大力就食緊蕉，好忙啊！勁忙啊！好線。
冇啊！呢啲你揼中先啊，其實落緊雨㗎而家。不過上邊嗰啲樹咧遮擋住，先冇咁大呀。好嘥力啊！哇！嚟啦，同埋而家啲牛油路，你跑一步佢又跣翻一步落去喎。哇！而家6K， 1個鐘頭06分鐘啊，攀升咗480，但係而家身處海拔就520。呢段就好多地方都捉得啊！不過就要小心，呢度真係危機四伏啊！太多樹根啊！7.4K 1個鐘頭19分鐘，9.78 EP。頭先臨出馬路嗰啲山路好惡劣啊，有段拉繩都冇整俾大家睇啊！而家都仲好啲啊，起碼唔會好似頭先咁大雨啊！頭先一揼到個眼鏡睇唔到嘢啊！哇！好大啊！好大啊！勁密啊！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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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喂！8.5K， 第一個 CP AS1， 咁水都唔使 feel 啊！係啊，因為下一個 CP 7K 多啲啊嘛，我都冇食嘢啊呢度，係啊，下個 CP 先食啊同阿爹，呢啲唔踩埋去，睇住啊喂，為咗避開呢劈泥漿路，就唯有係咁，哇！全程係啲好原始、好窩嘅山路嚟嘅，正！啱啱過咗第一個 CP 啊，乜都冇食啊，去咗個廁所，飆咗少少水鹹啊，其實水都唔使飆啊，冇飲過，差唔多。哇！我差啲揼埋佢，揼唔到，撞埋佢啊！喂，右手邊好啲啊，你係啊？啲路係咁嘅，而家爛到咁啊！哇！我唔想影到自己落低。係啊，小心啊，小心啊！一小段啦，希望快啲過到呢度先。呢度，哇！黐線㗎！加油！係佢啊！加緊！喂！加緊啦！加緊！我都幾陰濕啊，其實企定喺度咧係想影佢哋碌低啊！哇！大力頂得住啊！我見到佢單腳企咗喺度啊！係啊！呢個鏡頭就好珍貴啊！大佬，唔係咯，豁出去啊！大佬，我要俾錢買咗。觀眾你望到？但係嗰個我係俾10分啊！頭先嗰個動作咁珍貴嘅畫面，你估咁易拍到啊？嗰個畫面100分嘅要跌低先10分。如果我係做影相嗰啲，你多錢都要買。哇！跟住喂，黐撚線我，真係豁出去喎！呢度要豁出去啊！膽識嘅表現啊！哇！跌咗成米啊！先啱啱飛咗一段仔，而家又落翻呢啲路啊！不過呢度係啲樓梯嚟嘅，不過呢度好暗啊，唔知影唔影到俾大家睇。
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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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，驚喎呢啲我，等我落埋先。你落埋先，咬低。我真係打唔緊要。依家應該係朝頭早7點鐘啊，陽幕。哇！頭先喺個林蔭路入邊捉過一段，入邊都幾撈教下。喺旁邊都好靚嘅，有啲溪澗喺旁邊嘅呢度。喺呢度，隻腳而家就咁咯，啊！希望翻去之前可以有啲地方俾我沖下隻腳啲泥啦。好，出翻去條馬路，轉左手邊。Thank you, thank you。我洗下腳先，踩落啲水氹度，反正都係濕噶啦。哇！呢度風景好靚啊！12.7K， 2個鐘頭4分鐘，9.24 EP。啊！好精神，精神，精神 ！Hello， hello。哇！呢度條馬路都幾長啊，但係你就好努力咁搏緊命。誒，前面有條隧道㗎喎，係嘛？我哋入隧道啊。係啊。不過就唔知會唔會黑得滯，影唔到咧。走翻咗少少先，呢度有少少波，好有層次感啊！一層層啊！哇！但係都仲係條馬路嚟㗎，就快15K 㗎啦。跑嘅時候真係要小心啊！原來咧條隧道咧係仲有車出嚟嘅。好，過完隧道16K。第二個 CP 啊 ，AS3係嘛？大力見唔見到 ？AS3 佢跳咗嘅，頭先嗰個係AS1， AS3呢個做少少補給先，食少少嘢先。Thank you， thank you。第二個 CP。好，咁啊，而家過第2個 CP， 咁啊第3個 CP 係短啲嘅，4K 咁上下嘅。下一個 CP 就短啲嘅，即係20K 嘅喎，20K 鬆啲就第3個 CP。因為今次呢度有6個 CP 嘅。轉右手邊，過翻頭先睇到嗰個水壩，係啊，日之大橋。好靚，應該係上呢度啦。如果係咁樣偷，係啊，哇，個 view 好靚。嗱，呢度就啲泥啊，咁樣啦。今日都冇辦法啦，一路跑一路擤鼻涕啊，冇計啊！比賽前嗰啲傷風感冒未好啊。係啊，盡做啦！今日希望做到自己做嘅嘢啊，冇得賴嘅，病都係自己大意，真係只怪自己出發之前唔小心啊！呢啲就係正宗啦，抵死啊！又唔注重個身體啊，所以唔好成日賴自己咩跑得唔好啦。其實自己都要負翻啲責任嘅。繼續，我係唔會俾人停嘅。而家19.8K 啊，2個鐘頭51分鐘，9.6 EP， 攀升好少咋，761咋。哇！
好，繼續拍下周邊啲環境俾大家睇下先啊！好難得啦，嚟日本跑比賽，希望今年搞得好啲啦。咁我拍條片出嚟分享下俾大家，咁大家睇下出年你哋嚟唔嚟啦？21K 第3個 CP 到啦，入 CP 先，唔好搞咁耐，食少少嘢就走啊！裏面有嘢吉祥物啊，喺裏面啊！大哋啱啱入 CP， 係啊，唔慢啊！我得行先啊，我唔等佢啦，係啊。又出面落緊大雨啊！下一個 CP 就30K。而家就22.7啦，係啊，有排啊呢度。哇，你睇幾靚，個造型攞滿分啊！啲日本選手啊，通常都係呢啲 technical 又唔係嘅，係啦，只不過係落個雨啫，濕啫。哇，慢慢上去啦。哇，26K 啊，9.78 EP， 3個鐘頭38分鐘，1000攀升都未有。上完一段就落翻，但係呢度咧係好斜啊，應該。嚟，大家望下呢度，哇！同埋嗰啲路真係，大家望下，勁線喺呢度。哇！呢度落好危險啊！係啊，呢度係落唔到噶啦，落到應該成條褲都污糟晒，冇計啊，冇辦法。嗱，呢度係咁嘅，我收一收機先。嗱，頭先咧我就好狼狽噶啦，因為我影唔到自己啊。大家望唔望到呢度？因為落雨嘅情況之下，個個跣晒落嚟啊！我咧隻腳板就抽筋啊！嚟啦，大家望唔望到？呢度係好危險，不過算啦，你玩得山賽預咗噶啦，因為嗰度係全部個個都係咁瀡，我都係咁瀡落嚟嘅頭先。唉，頭先簡直係黐線嘅嗰個位，我都影到俾大家睇下嗰個位。落雨咯，落雨冇啦，好難搞啊！個個都係坐住跣住落噶，癲啊！哇！大家望唔望到啲路？黐線噶！有經歷先得噶嘛，越野跑係咪？唔係邊度好玩噶？我個屎忽咧應該都成扎泥噶。嗱，呢度又係一個位啊，得啦，落唔落到先？呢個好似好啲。唉，仆街！啊，呢度咧，呢度。哇！屌！你睇，仲要單手咁樣攞機拍俾你睇，真係癲嘅。唉，希望嚟緊好啲啦，啲路段。唉，又跑啦，差唔多跑咗就快一半噶啦，27K， 咁就快4個鐘啊！出翻呢條正常啲嘅路啦，大家頭先睇到噶啦，入邊咩料啦，沖甩咗少少啦啲泥，但係我部機都仲有好多啦，係一陣間搞佢。不過前面個鏡頭冇事就 OK 噶啦，啊！你打隻腳，成個乞衣咁啊！繼續，28.3K 4個鐘頭04分鐘，入翻呢條咁靚嘅車路，其實係車路定係林路咧？尷尬。不過確實呢度係即係條石屎路嘅，不過啲地方係好靚咯，大家望下周邊啲環境。
影另外一個天氣俾大家睇下，你睇下幾靚！哇！而家係朝頭早嘅9點啊！頭先就落雨，而家就乾煎啦。好啦 ，CP 啊！呢度係第4個。繼續影翻先，啱啱過咗頭先嗰度應該係第4個 CP 嚟噶，30K，下一個就42K 啊，下一個 CP。頭先有隻喺 CP 入邊咧食一個凍嘅果子咧，幾好食喎，但係我有冇研究係咩味喎？我都食咗2-3粒，而家就收咗太陽啊！希望會跑得舒服啲啊！而家就31K， 攀升咗1065啊！4個半鐘，繼續，啱啱換電啊，冇電啊！呢度係咁樣啊，後邊係一條河嚟嘅，又入翻啲林路啦，繼續啊！呢度係上唔到嚟嘅。係啊，呢度係咁樣噶嘛，有線喎，你唔掹繩點上咧？其實頭先咧，我覺得最牙煙咧就係驚嗰啲木樁唔夠力啊，所以我都唔敢一齊扯啊。係啊，但係你有啲位咧，你唔扯嗰條繩你上唔到啊。做得幾多得幾多，呢度啲路係 OK 嘅，少線啦。我而家都唔知阿爹同帶嚟佢個邊啊！跑下都係各自跑啦，係咁噶啦，冇得等噶啦，有時呢啲等乜鬼啊！而家叫啦5個鐘頭33分鐘，35K 攀升咗1534啊！都係 keep 住9.13 EP， 繼續啦。不過就死啦，都話咗落雨啦，對襪咧濕晒啊！咁而家佢板底咧，我諗應該有2個水泡啊！不過我唔 Q 搞佢啦，質地落啊，好細級啊，大佬！唔係唔想快，大佬呢啲真係快唔過啊！同埋有少少線嘅真係，因為頭先啱啱有個跑手喺後邊，就係成個趴咗喺度。哇！出年嚟唔嚟啊？自己諗啦，你哋好天就應該就冇問題嘅，不過都係死噶啦。一係就曬啦，一係就好似頭先咁樣打水戰啦，你自己揀啦嚇。哇！頂你個肺啊！我一陣要快翻少少添啊！呢度落都要一碼跌到落去9 EP 啦。喺上邊呢個斜位落嚟攞幾耐啊？39K 6個鐘頭38分鐘，喺上邊係咁樣蹬啊！哇！即係唔使講粗口啊！即係落到惡鳩鳩啊個人，好啦慘啊！隻腳起晒水泡咧，仆街！而家仲要跑呢啲路，我屌啊！仲要揞下到隻腳啊！唔理啦，差唔多啦，就快41K 啊，入到 CP 啊！好啦痛啊隻腳而家水泡。食多少少嘢先啦，我而家開始好肚餓，呢個 CP 留落去少少。哇！呢個 CP 真係漫長啊，大佬，跑咗幾耐先到啊？勁肚餓啊！我要食多啲嘢啊！12K 啊，呢個 CP 隔成上落又大喎。逗留咗一陣，我食咗2碗粥仔啊，係啊，呢度 AS5啊，係啊，41K 啊，唉，繼續，即係而家仲有16K 啊，係啊，點埋佢啊！
好靚喺度。咩？係咪上呢個山啊？安掛山係嘛？係啩？我唔知啊。佢指呢度上去安掛山應該係啩？啊！好啦，我哋又上山啦。啊！尾二一個最大攀升，上埋呢個下一個攀升好少嘅嘢。呢個上到500咁上下咧，又係。加油！仲有13、14K 就完啦。哇！下一個 CP 好快嘅，都好過頭先嗰個。下一個 CP 50K。呢個位就幾靚，同埋有啲風，同埋睇佢咧呢度好似嗰個登山步道咧就完整啲嘅，應該唔會伏啦啩呢個山頭。啊，一路上去。咁我寧願大佬俾翻啲工整嘅樓梯我行好過，唔使咁嘥力啊！頭先嗰啲真係好嘥力噶。而家咧就應該係上呢一度咩西谷登山道啊，呢度啦，都幾特別啊！大佬攰啊，唔係講笑啊，真係。應該上到個頂啦，而家海拔480，差唔多啦。落去啦，慘咧！屌你，隻腳冤住晒，點落啊，大佬？又起水泡捽住落，唔 Q 你啊！照落啊，照跑啊，痛啊 OK 嘅。頭先喺入邊走翻出嚟，走翻呢條路度啦，47.8K， 8個半鐘啊！攀升咗2345啊！繼續啦，黐線嘅，50K 有個 CP 噶啦，即係爭2K 咁上下嘅咋。啲路況好難搞，好似跑極都未到咁樣，冇計啦。同埋而家2隻腳起晒水泡，加油加油，唔好放棄，腳痛都要跑埋去啊！嚟到啦，50K 啊，最尾一個 CP 啊，跟住就翻終點噶啦，last 7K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得啦，過埋對面，係啦個 CP，飆一飆水，食少少嘢，捱埋last 7K 啊。last 一個 CP 啊。咁啊，剩翻7K 翻終點噶啦，頂埋佢啊！狗狗啊！佢仲有7K 嘅，我都做唔到噶啦，點樣做10個鐘內啊？得翻1個鐘頭10分鐘，10個鐘頭鬆啲可能要。俾下面啦，大佬有病你睇到頭先嗰啲路啦，嗰啲人係行唔到噶，係要用個屎忽坐住射落去噶，大佬。不過有幾過癮嘅，頂埋頂埋。應該轉左咧，仲有一個山仔嘅，係啊。你睇下林拉屎翻去呢度幾靚，最尾5K 嚟嘅呢度。哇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51.4噶啦，應該爭5K 多少少嘅啫。呢個卡架，好想快啲跑完佢，好似仲辛苦過玩大 B 嗰場100K 咁樣，黐線啊！
頂埋佢，頂埋佢。唉，上到頂就完㗎啦。唉，嗱，我唔知有冇水我啦，嚇，希望落多啲啦。唉，認真少少先。即係唔係唔認真，今日都好認真嘅，係啊。唉，等你啊！哦，出返馬路，安全，係啦，小心小心，係啊！唉，今日真係經歷好多嘢啊！而家就9個鐘頭28分鐘，53 K， 唉，都係應該全馬路嚟㗎啦。係啦，捉返去啦！走返嚟呢個湖，鶴仙溪啊，呢度走返嚟呢度，哇！而家走返55啊，54.72啊！見返呢啲建築物，而家55.8 K 就快56㗎啦。哇！9個鐘頭44，10個鐘內啊 ，keep 住。有少少暗斜，應該上埋去到㗎啦，差唔多。嚟啦，大家望下我隻腳，黐線嘅。哦，係啦。見翻吉祥亭啊！呢度去翻大街啊！好攰啊！好攰啊！喂！好，最尾幾百米，去埋去啦！去埋去啦！翻到嚟啦！翻到嚟啦！個拱門啦！收貨10個鐘頭內病住跑到，我攞埋個舉埋先。OK，thank you。呢個就係又係嗰件原賽衣啦，係啊。今年個獎牌都幾厚身啊，幾靚啊！我唔知舊年係咪一樣啊？我要揾翻阿 D 先。誒，喺邊度出嚟咧？我呢度出嚟 ，OK。爭啲大烏龍，好好玩啊！啊，經歷啊！抽筋啊！唔係抽筋，係上滑梯上嗰度，冇攀到，我影晒。你睇我件衫，係啊，我影晒啊，全部你知唔知影到啲人撲一撲一碌啊？你睇件衫，係啊。屌你咪跌緊到，你睇我隻腳。嗱，呢啲就係玩越野跑嘅經歷，就係講呢啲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就坐咗喺嗰個拱門嗰度啦，係啊，終點啦，捕捉佢翻嚟咯。嗱，難得去第一個 UTMB 賽事啊！我就唔阻佢自己衝線啦。係啦係啦，我幫佢拍完就自己走啦。唔係頭先睇過佢過咗最尾個 CP 嘅啦。又翻到嚟酒店啦，不過咧個酒店咧就翻嚟大阪，因為我已經走咗噶啦，走咗幾日嘅啦，因為嗰日比完賽咧太攰啦，咁啊喺溫泉酒店咧都冇做 ending 啊。咁啊講翻今次 Kaga 嘅體驗先啦。我覺得一般般啦，係啊！你話值唔值得嚟咧？我真係我出年我唔會再嚟啦嚇，咁啊我唔會抹殺大家嚟嘅可能嘅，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嚟嘅，咁啊講講交通先啦，因為實在太僻啦，同埋搭車遠啊，咁啊比較花時間啲啦，同埋今次比賽你話嗰個 CP 食物方面咧就真係擰晒頭啊，一般般啊！舊年聽聞都仲話有咖喱飯啦，有嗰啲童星嘅點心泡麵食噶嘛。今年咧係冇嘅，係啊，飯都冇嘅。啊有嗰啲飯團仔咯，係啊，同埋食白粥咯。嗰啲白粥入邊咧仲有啲梅子咯。咁啊西瓜繼續係有嘅，
咁啊，講下天氣先啦。咁啊，因為今日咧，因為嚟咗卡加呢幾日咧，都係咁落雨嘅，係啊。咁啊，所以比賽嗰陣時咧，啲地下咧，大家都睇到㗎啦。頭先喺條片度，咁啲地下就牛油路咯，爛晒咯。不過都冇所謂嘅，係啊，玩越野跑係咁㗎啦。咁啊，叫做話係另外一種體驗咯。咁如果你問我推唔推介嚟嘅話咧，我就覺得麻麻地咯，係啊。如果有得揀嘅，就喺亞洲揀另外嗰個地區玩咯，即係好似泰國啊。咁啊，台灣今年有一場 X-Trail 噶嘛，咁我即係墾丁嗰邊啊。咁啊嚟緊，我應該出年都會去嘅，係啦。咁啊冇所謂啦，包多年交俾大家啦。咁啊睇下卡加個比賽搞成點啦。嗱，我都唔講咁多啦，今日都要翻香港啦。嗱，唔講咁多，記住中意路精嘅片啊，記得訂閱 like 同 share 俾啲朋友，記得撳埋隔離嘅鐘仔，一有新片馬上通知你，仲有 follow 埋我嘅 IG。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中意我條片嘅就記得繼續支持同訂閱我嘅頻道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